條八婆啊，晚晚都喺 Senga 嗰度留言啊，你估我唔撚知啊？吓，你仲特登申請你我得咪同佢 SMS 啊嘛？你個人肥啫，我冇諗住你咁中意偷食咯，或者接受唔到咯。嗰個我契妹嚟噶，佢同我勁舞團同一個工會啫嘛，我都冇約佢出嚟，做乜勁啫？收皮啦，你當冇契哥啊？成邊晚晚都約我出去劈酒，我次次都潛水啊！呢啲咪雷咯，呢啲咪愛咯。你仲同成邊個傻卡有聯絡噶？你咁囉噶？我都過同你一齊啊！屋企有咁正住一塊你唔食，你就食外賣？唔搞我頭啊！斷啊嗱，呢點數卡打？唔好搞我頭啊！分手啊！講咩啊？我話分手啊！我哋願意進啊！嗰鑊其實我斷正，但係唔知點解，我知道我自己一定可以氹得返佢。後生未必知道咩叫做愛，但我哋更加唔識咩叫真正嘅分開。我早幾日喺旺角兜咗個圈，有一刻我以為我去咗東門，原來所有嘢都係留唔住噶。我唔明點解嗰陣時自己咁 MK， 唔明點解咁中意喺旺角蒲通頂，唔明點解自己會咁中意你。以前我最憎人哋搞我個頭，但係老咗先發現，想揾人哋幫手搞我個頭嘅時候，已經冇辦法再搞。嗰日見到以為施主好黯然咁樣掹住佢僅有嘅髮毛，我哋就下決心一定要保住啲頭髮，守護佢嘅青春。